啱啱聽完呢一首歌啦，係啦 ，Wally 呢一隻碟我相信你好熟悉啦。呢一隻係 Beatles 嘅經典之作嚟㗎啦，呢個真係登峰造極嘅嗰個最後嗰隻 Abbey Road 啊。係邊一首歌啊？啱啱唱嗰個係 Side A 定 Side B 㗎？啱啱你唱嗰係 Side B， 係 Here Comes the Sun， 係 George Harrison 嘅最得意嘅作品，亦都因為佢不嬲咧都係副手喺 Beatles 嚟講咧。個鋒芒唔喺佢度嘅，喺阿 Paul McCartney 同埋 John Lennon 嗰度嘅。佢係一個好好嘅吉他手，但係佢唔係最佳喺 Beatles 入邊嘅作曲嘅其中一個成員。但佢可以咧爭取到呢一隻歌喺 B side number one， 即係佢個 respect 係幾大咧。而佢另外一隻 Something 咧，亦都係經典之作啦，就排喺 Side A 嘅第二隻。After Come Together， 所以呢個咧亦都係我相信係一個非常之難得，亦都係非常好嘅作品。咁 Abbey Road 咧差唔多就個人都知㗎啦。咁呢個咧係人都知道呢個係經典嚟㗎啦，經典嘅經典嚟㗎啦。係，我都想問下你咧，喺呢一個封套上面 Abbey Road 係咩意思？Abbey Road 其實就係 EMI 嗰個 studio。locate 喺 Abbey Road， 所以佢哋叫嗰個 Abbey Road Studio。咁 Beatles 咧一出道咧，由第一隻歌錄就已經喺嗰度錄㗎啦。咁如果大家都對Beatles 嘅歷史啊，或者佢個經過都有少少知道嘅話咧，佢哋最後一個 open concert 咧就喺 Abbey Road 個 studio 嘅個 rooftop 嗰度，喺個天台，喺個天台度做，係冇 permit 嘅，一路做到咧啲警察俾人哋趕，趕到佢都唔走，即係總之完成咗。咁呢個係佢哋最後一次4個成員咧喺佢哋 Beatles 嗰個呢個樂隊個生涯嗰度咧，係最後一個公開演唱會啦。咁佢哋根本就一早就已經冇一齊公開演唱。After 1965，就佢哋變咗咧，由一個好似 idol 嘅 band 啦，一路變咗係一個好 serious 嘅 band 啦，變咗係一個 studio 嘅 band。所以由1966至到1970嗰5年咧，佢改晒全個音樂嘅製作啊，所有改變晒音樂嘅啲人嘅認知啦，亦都因為咁樣，佢將成個音樂界嘅 production 啊，以後嗰個趨勢咧，係佢哋 establish 出嚟嘅啦。咁所以係好難得啦，好難得啊！係咯，聽你咁講咧，即係你對於音樂咧都好有研究喎，特別係對呢個時代嘅音樂。可以咁講，我知道我自己中意咩音樂，但係我音樂嘅中意咧就唔係真係好廣泛嘅，即係唔係話乜嘢 popular 就中意嘅。其實我係一個音樂最落後嘅中意音樂嘅人，因為我已經同90年代之後咧已經脫離咗㗎啦。即係我只係懷緬緊由50、60、70、80 at the most 去到90，或者 occasion 一兩隻歌係而家嘅，基本上我係脫咗節嘅。咁但係中意音樂唔係因為你要跟住個時代走嘅，你中意音樂因為你係中意音樂啊嘛。咁我仲中意咧就係話中意啲膠碟啦，因為中意就好似我哋而家 play 緊呢一啲黑膠碟。係啦，因為你嘅味道，黑膠嘅味道啦。佢未必有你話而家 digital 啊。CD 啊，嗰啲Blu-ray 啊嗰種生意 effect，但聽音樂咧，除咗你要聽到佢最好細緻啊嗰啲音符之外咧，其實你係享受聽緊音樂嗰個過程。而黑膠碟咧，佢唔俾到你最好嘅，但係佢同樣係俾到你一個更好嘅感受。咁咧，我成日好享 enjoy 黑膠碟啦，所以我不嬲都有細嘅咧，45轉嘅 RPM 嘅細碟啦，叫做亦都有好多嘅33.3啦。咁呢一個嘅喜好咧，亦都可能係從我爸爸嗰度開始啦。因為我哋細個，我爸爸就係中意音樂，佢唔識唱，但係佢中意音樂，所以唔理大碟細碟錄影帶，所有咧所有。乜嘢品種都有。乜嘢品種，我哋都喺60年代細個幾歲就已經即係隨住嗰種咁嘅氣氛嗰度長大啦。陪住你哋一路成長。陪住我哋一齊成長啦。咁所以咧，我仲係有少少成日都係 get stuck 住喺
70、80年代啊，即係嗰個時分嘅，即係有人話啲係赤子之心，即係我成日都 remind 緊自己，好似自己仲喺嗰個時代嘅。係啦。咁今日咧點解會有咁個機會咧，同我哋一齊坐喺度傾下黑膠碟啦？係因為我哋嚟緊咧係有一個公司嘅週年慶活動喎。咁好得意嘅喎，咁人哋咧就係慶祝週年咧都係整數啦，或者5年啦。咁但係咧今年維豐公司成立嘅年數咧係33.3週年，一個咁特別嘅數字。咁我好想問下你點解會選擇呢個33.3咧？啱先你提到過45係咪啊？33.3，即係呢一啲特別嘅數字係咪有啲咩意義咧？係嘅，因為其實咧。過得我哋8年前喺25週年嗰時咧，我哋都做過一個咁嘅大型嘅 party 去 celebrate。因為以我哋咁嘅唐人公司咧，由咁細做到幾廿年都係一間公司咧，嗰中間嘅過程咧係唔容易，係好難。喺唔理你個喺你個經濟啊，喺你嗰個喺你個財務啊，所有你嗰個成個架構咧，能夠捱到得到嗰個去到一段長嘅時間咧，都係一間整體嘅公司，仲喺度成長緊嘅咧。基本上咧，我覺得有少異數，我自己覺得有少啲係異數。咁通常啲人咧，梗係 celebrate 咧一個25週年係銀啊，去到幾時啊？咁我哋其實就想話，即係25年之後咧，順理成章梗係30週年啦。咁啱先就係 pandemic。咁 pandemic 咧，所以咧我哋就冇機會可以咧做一個咧即係熱熱鬧鬧嘅聚會去慶祝嗰個時分啦咁我就話其實咧，我哋如果要等到35週年咧，我等到鬚都白喎咁咧我就話。其實咧，不如喺33週年啦，咁33週年咧，取其三生不盡，六路無窮啦。呢個未聽你講過喎。即係呢個咧就講俾嗰啲唔知道咩叫黑膠碟33.3，咁啊講俾一啲咧去 support 我嗰啲咧都覺得話係喎33啦，但其實背後咧就因為我好中意音樂，咁咧我就取其嗰個意頭咧，即係有少少咧係利用呢個機會咧去 express，其實我係中意音樂，而我好多個音樂咧都係嚟自33.3嘅黑碟嗰度嘅黑膠碟嘅。咁只不過係一個你可以講係一個噱頭啦。第二就表示我對呢種嘅唱片嘅一種尊重同埋懷緬啦。咁亦都有少少創新嘅意思啦。咁如果傳統啲嘅就好似頭先咁講啦，取其三生不盡，六路無窮啦。係。咁我知道其實咧黑膠碟裏面有唔同嘅數字㗎嘛，你啱先都提過幾個數字啦。咁33.3係一個點樣個模式咯？係有同其他數字有咩唔同啦？其實呢個33轉好少人話33.3㗎啦。以前有人咧就話331/3，咁其實好多人咧已經就咁簡稱33。咁唱片咧其實咧總歸咧係有3種嘅最 popular 嘅速度嘅。第一種咧就係仲古老嘅留聲機，我哋舊時叫留聲機啦。你有時電影睇過啦，搞，然後有個大咪，好似RCA 入面隻狗，跟住個留聲機有個喇叭，唔知有冇見過嗰個大喇叭？大喇叭啦，其實我嗰個就叫留聲機，嗰個搞完咗之後咧，佢就係要 play 嗰隻碟。嗰啲碟咧嗰時係78轉嘅，即係話咧佢要轉78轉咧，先正經過支唱針而將嗰個音樂咧可以播送到出嚟嘅。咁但係因為78轉隻碟就好快唱完㗎啦，咁變咗一隻碟可能得一首半首歌，同埋咧啲聲比較粗糙啦。咁所以咧就跟住咧就演變為45轉，我哋叫做 single 啦。好多時嗰啲歌星出大碟就話你個 single 賣到啊，出咗咩 single 啊 ，A side B side 啊，咁就個 single 就來自嗰啲細碟，而細碟個速度咧就唔係78啦，就係45轉。咁到後期啦，就開始啦。喂，一隻碟先得一隻歌，咁如果又要將可以擠到成10幾20分鐘嘅可以擠落一個 side 嗰度嘅，或者15分鐘嘅歌曲嘅演奏擠落一個 side 度咧，轉得太快就好快玩完啦。轉得太慢亦都啲聲咧，亦都咧個 distortion 好大啦。咁佢哋就做咗一個係33嘅，而達到嗰個時間夠長，而個音樂個質感咧，亦都係好嘅。
咁所以咧就話喺我細個嗰時咧，或者我後生啲嗰時咧，啲人對呢個唱盤啊、嗰個唱針啊、個唱臂啊，係一個好專有個學問，即係等於一個攝影又中意攝影嗰個攝影機啊，同嗰啲鏡頭 Tele 啊嗰啲咧，又係一個好大嘅學問。嗱咁當然咧，我就冇咁嘅機會話，好似人玩嗰啲咁嘅一個唱盤又金唱盤，或者嗰條喇叭線啊，嗰條線咧都話鍍金，即係我就唔係嗰啲發燒友，我亦都唔 qualify 做嗰啲。我基本上係中意音樂，啲音樂去到幾精都好，或者有少沙噪都好咧，對我嚟講都係 music。係。都係 music。咁仲有咧33.3，我知道你亦都係取其意 long play 喎。係啊，講開 long play 咧，咁舊時咧，我哋叫呢個咧，或者喺個唱片嗰度咧，你會見到寫咧 LP 叫 long play。咁咧講翻轉頭咧，就係我1984年咧，我成立第一間公司嗰時咧，我有個附屬公司咧係做維修嘅。嗰個公司咧嗰時我諗咗咩名咧？叫做 long play，即係取其嘅就話咧有排玩，長做有排做長有叫做 LP LP company。係咁，其實你維豐公司可以嚟到33.3週年，亦都有 long play 呢個意思喎。係啦，亦都有呢個雙重嘅意義咧，就係話咧，當然啦，而家你一隻手指一個 SD 卡就已經批到你唔喺度都仲可以繼續 play 係嘛？即係但係當時個意義就係咁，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就話呢係一個意念，一個思想嚟嘅。係啊。而呢個對我嚟講咧，就不停咧有人話我係 old timer，咁我承認嘅。咁呢個咧就話佢係冇離棄過我嘅。哇！真係好有意義啊！因為咧今年咧就係維豐公司成立33.3週年嘅一個週年慶啦。咁啊取其寓意咧就係 long play 長玩長有長做長有嘅一個咁嘅意思。亦係啦。咁因為咧人個歲數梗係有限制嘅啦，你個工作嗰個能力梗係會限制啦。咁如果你已經到我咁年紀仲話 long play 嘅話咧，咁肯定間公司咧自己咧係自己 self-sustainable，佢係自己會玩，唔係在乎嘅人啦。咁即係呢個咧，其實我亦都有少少去影射呢樣嘢，就話咧有少少自嘲。如果你要繼續喺度做咧，我可唔可以維持另外嗰33週年咧？咁唔會可能噶嘛，係嘛？就算我想，亦都咧我知道呢個唔會係你做得到嘅，一般人都做唔到噶啦。咁唯一就話咧，間公司係唔需要我，而佢都可以自己繼續發展落去嘅。呢個係我最大嘅希望啦，亦都因為咁樣，我就寄望咗喺33.3，佢係會繼續自己會做落去，係一間公司。如果喺唐人嚟講咧，就尤其是喺海外咧，就比較難少少啦。但係如果你睇翻啲西方嘅，即係在美國都好啦，你睇翻 Ford 啊、DuPont 啊，我唔係攞我哋嚟去比較啊。人哋係可以將間公司咧係延續落去嘅，唔係一定係要 pass 俾世襲咁樣落去嘅。咁呢個咧，我唔知我自己做唔做到，不過我只係取其意義去標榜呢樣嘢。即係間公司如果可以繼續咧，唔係在乎嘅人啦，係在乎佢個公司嗰個系統啦。咁亦都因為咁咧，我哋係花好多時間喺呢一方面嗰度做緊呢個建設啦。好正，係啦，我哋飲杯茶嚟。要我需要啊。係啦，潤下喉先。